Design 咧又出新嘢啦，今次咧就係一個45 lit 嘅 travel backpack 嚟嘅。咁45 lit 咧就真係好大嘅。如果你 full gear 45 lit 咧，即係45 kg 咧，通常我哋咧就會拖篋嘅，就唔會孭上身嘅。哇！如果孭40幾 kg 孭上身真係會死人。咁咧就見到佢啦，其實佢係一個空嘅袋嚟嘅，任由你點樣去配搭啲內膽。咁個內膽係點樣去計咧？我都未知嘅，因為呢一個 product 咧會係喺7月23號美國時間先會放喺 Kickstarter 嗰度集資去做嘅。收到佢嘅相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內膽嘅。咁其中有一個咧，我就非常之中意嘅，因為咧佢有個勾，咁咧就攞去廁所用咧就非常之啱用。旅行嘅時候咧，你沖涼咧，咁你勾住咧真係好方便，好好用。咁呢個袋咧都係一個喺前邊一個 full open 嘅方式，咁啊成個袋去掹開啦。咁咧佢咧今次咧就係個側邊嗰個位咧可以成支腳架咧放得入去，因為佢呢個袋又夠大啦，咁啊佢做深咗。咁啊兩邊都應該係有個邊可以插嘢嘅地方，咁啊可以水啊咁樣嗰啲都可以放得落。今次咧我自己就好中意佢嘅設計咧，後面一條手柄位啦，咁啊可以掹住，同埋呢個手柄位咧非常之好咧，你就可以拖篋嘅時候咧放落去嗰個拖篋個 handheld 度，咁啊一嘢插落去咧，咁你拖篋嘅時候就可以拖埋背囊咁啊。咁然之後兩側都係一樣有手柄位啦，就同佢上一個背囊一樣啦。咁然之後頂咧都會有一個手柄位啦。咁咧佢今次側邊咧就有一即係個腰帶，我覺得呢個設計都非常之好嘅，就係咧你可以將佢嘅帶咧全部收埋晒嘅。咁 Peak Design 一直以嚟咧就好聰明咧，佢喺啲袋嗰度咧就做啲小暗格嘅。咁今次呢個袋都一樣有嘅，會有啲小暗格，咁你可以放你嘅電話啊、passport 啊等等，咁喺嗰啲小暗格嗰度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咧呢一個袋咧，當然亦都係可以有個 lock 鎖住晒啲拉鏈。咁咧喺呢兩張相度咧，咁我就見到咧，佢好似係可以放到兩部 laptop 㗎。後面嗰個位啦，即係你孭住嗰個位咧，就已經有一個 laptop 嘅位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一開出嚟嗰個位咧，嗰個位都可以放到部 laptop 落去喎。因為呢張相係個 laptop 嚟，咁應該係13寸嘅 laptop 嚟。咁佢啲內膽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佢係點樣去計。咁佢係一次過會俾晒咁多隻內膽你啊，定係你要 optional 咁樣去自己去配嘅咧？咁就唔係咁清楚嘅，因為咧從佢啲相去睇咧，佢就好多隻唔同嘅內膽嘅，所以真係唔知道啲內膽點計。咁呢條片你睇完之後咧 ，Kickstarter 咧應該都差唔多就會佢已經放出嚟㗎啦。咁所以應該都可以有 Kickstarter 嗰度咧，佢自己會有啲片嘅。咁其實咁大嘅背囊咧，如果你冇好似我呢一個背囊咁樣，我呢個係一個嗰啲露營嘅行山背囊嚟嘅，你冇一條呢啲嘅冇條女咧去頂住你個背脊咧，你一個成個袋成45 kg 重嘅話咧，你根本上係 support 唔到嘅啫。咁啊唔緊要嘅，咁啊應該會喺 Kickstarter 嗰度咧再清楚啲個 product 會係點樣㗎啦。咁條片係咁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